嗨，大家好啊！咁不論你喺健身室又好啦，公園又好，緩跑徑又好，你都會見到好多人咧去做呢一個拉筋動作嘅。咁其實佢係拉咩嘅咧？佢就係拉hamstring，即係大髀後肌啊，大髀後邊嗰組肌肉係啦，即係相裏邊紅圈嗰個部分係啦。咁咧拉 hamstring 其實都有好多方法嘅，唔一定要咁樣晾高對腳嚟拉。咁今日我就會示範下用唔同嘅方法去伸展呢一組肌肉嘅。咁如果你身邊冇鐵欄冇欄杆嘅話，咁點樣晾高對腳呢？咁其實就唔一定要嘅，就可以試下單膝跪喺地下，跟住試下咧將前腳伸直，將雙手放喺地下，最好就成個手板放落地下啦，唔得就淨係手指頭先啦，係啦。咁你已經 feel 到個 hamstring 咧有好強烈拉扯嘅感覺噶啦。咁如果你嘅柔韌度再好啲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下將雙手推前少少，咁就會更加好啦。咁相信大家上 PE 堂嘅時候咧，都會做過呢一個嘅伸展動作，就叫做 sit and reach 嚇。咁就係坐喺度伸直雙腳，跟住咧雙手掂得越前越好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個動作就好簡單，好安全，喺邊度都做得。咁做呢個動作就唔需要摁佢嘅，只要 hold 住慢慢呼吸就得噶啦。得嘅話咧，雙手就可以 reach 得越前越好咯。咁如果你嘅柔韌度比較差嘅話咧，就可以用一條大毛巾幫手。咁咧接兩接，將佢箍住腳板底，跟住雙手咧就可以抽住條毛巾拉自己向前，咁就可以幫自己再壓低啲、壓前啲嘅，係啦。咁柔韌度比較差嘅朋友可以試下呢個方法啦。咁如果你有條毛巾喺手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試埋呢個方法嘅，就係將條毛巾包住一隻腳板，係啦，包住先啦。咁跟住雙手咧就抽住條毛巾。瞓低，將隻腳咧拉向自己嘅，係啦。咁做呢一個拉筋動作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個頭放翻喺地下啦，咁就會硬啲嘅。咁最後呢個方法咧，就少啲人會識噶啦，就係用一個比較重嘅 kettlebell 幫手啦，企喺佢前邊，跟住咧雙手揸住佢，跟住做一個 squat 嘅動作嘅。咁每一下，當我哋蹬直雙腳嘅時候，除咗可以鍛煉到我哋大髀肌肉之外咧，亦都會伸展到我哋嘅 hamstring 嘅，係啦。每一下企直雙腳，腳踭踩實地下，已經有拉筋嘅效果噶啦。咁如果你嘅柔韌度再好啲嘅話咧，就可以用個 step 幫手啦，將個 step 放喺個 kettlebell 前邊，企高少少先再做呢個動作，咁咧個難度就會再高啲嘅，係啦。當你越鬆嘅時候，再企高啲就會越好，伸展效果越高。咁咧，大家可以試下啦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咗咁多先，有咩問題嘅話咧，可以去個 Facebook 度留言問我嘅。